專題熱線，大家收聽專題熱線，喺直播室入邊咧有 Wallace 陳心田都有咧 Gabriel 葉永安先生同我今日嘉賓 Gabriel 你好，係大家好。嗱 Gabriel 啊，今日咧呢個題目咧其實都係你嘅主意啊，因為咧就係我尋日就揾阿 Gabriel 咧，我話喂有冇啲咩可以上嚟傾下，咁當時咧我自己都未有個題目嘅，咁啊 Gabriel 咧對於以下落嚟我哋講呢個題目咧佢就非常之有興趣，都非常之關注嚇。咁講緊就係咩咧？咁講緊咧就係關於到咧我哋本省嘅 ESL 語言培訓課程。咁事實上咧就係喺較早之前啊，應該係上個禮拜嘅時候咧咁就溫哥華社區學院啦 Vancouver Community College、昆侖理工大學同埋 Douglas 學院，仲有呢個嘅卡麥森學院咧呢幾間學院咧有差唔多咧係300幾位嘅學生咧，咁特登咧就去到Victoria 嘅省議會請願，咁啊請願咩咧？咁原來就係表達咧就係話咧希望咧省政府咧繼續撥款資助大專院校嗰個嘅 ESL 語言培訓課程咁樣，嗱呢件事Gabriel我知道你就好關心咯，或者你同我哋解釋下，即係省政府到底做咗啲咩事以致呢班嘅學生你要去即係請願呢？咁其實就咁樣，呢件事其實都醖釀咗一啲時間㗎啦。不過問題咧就係遲遲未有個解決，所以就越嚟就越嚴重。因為有陣時咧就去到今年嘅10月17號咧，就 VCC 已經校方已經做咗決定，就係話如果省政府係仲未能夠同我哋合作，係有一個模式係可以支持呢啲計劃嘅話咧，呢啲語言培訓嘅課程嘅話咧，佢哋就會關閉㗎啦。佢關閉嘅咧就係所有中級、上級、高級同埋專業嘅課程。咁最低級嗰啲咧，所謂 Link 或者以前嘅 ELSA 咧，呢啲就唔受影響嘅，嗰啲就聯邦繼續俾錢。但係嗰啲嘅ESL 咧，其實即係只係平時溝通可能夠，但係真正要出嚟做嘢甚至反而係要再入翻學校做深造呢啲就係唔得嘅，就係要中級以上嘅。咁就其實咧就好有趣嘅，就係喺舊年嘅省選之前咧，咁就省政府就做咗決定，就係話係聯邦啲錢就決定咗唔俾啦。咁省政府就撥咗一筆錢，就俾今年嘅，就叫 Bridge Funding。咁就希望呢個時間咧就可以搞掂佢。咁但係今年咧其實就嚟過啦。咁就算個廳長不斷喺度講就我哋俾個 Bridge Funding 今年，但係今年就嚟過啦嘛。咁就即係都係冇解決到問題咯。因為其實以 VCC 為例啦，就佢哋其實呢啲課程咧已經係做咗40幾年嘅。咁基本上咧就係為一啲為移民咧嚟到呢度，佢哋想進修英文，因為佢哋進修英文係可以揾到好啲嘅工作，或者甚至乎去做翻從前嘅本行。因為我傾過好多即係 VCC 學生咧，基本上佢哋唔係醫生就護士、會計師、建築師，即係好多都係有相當嘅背景嘅。但係問題就係話佢哋嚟到之後咧，即係真係講嘅時候，佢哋就覺得啲英文真係唔掂。你今時今日咧，其實中國咧小學已經教英文㗎啦。但係問題佢哋就話我嚟到呢度真係唔得咯，因為發覺即係發音又唔同，用字又唔同，表達嘅方法又唔同，文化背景又唔同，咁佢哋需要係即係喺學校裏邊重新進修咯。包括一啲甚至乎可能喺大陸係教英文嘅老師嚟到呢度都係要讀完課程先可以出嚟重新攞翻個牌再教咯。咁事實上咧除咗 Gabriel 好關注咧咁呢個嘅 Vancouver Community College 教職員協會主席Karen Schwartz 咧，佢亦都咧係對呢件事咧非常之即係關心嘅。咁我哋咧而家都好即係榮幸啦就可以咧接通咗 Karen 我哋同 Karen 去傾下偈即係呢方面即係睇佢點睇。Hi Karen, welcome to our show. Hello, and thank you very much for having me on. And also Gabriel is with me. Hello, Gabriel. Hi. Karen, I know that you're very concerned about the cutting of the funding from the BC provincial government regarding the ESL program. What is your major concern? Our concern is that these students will have nowhere else to go to receive the training that they need in order to be job ready and contribute to the economy. So there will be well over 2,000 students in January who will not have class, and there is nowhere else to go to get comparable training.
咁咧阿 Karen 咧就講到啦，其實佢最關心咧就係嗰啲嘅學生啊，因為佢哋如果唔能夠接受到呢個英語第二語言嘅訓練嘅時候咧，其實佢哋嘅工作即係揾工作咧都非常之困難。咁呢個咧直接影響到我哋嘅經濟嚇。咁講緊咧就係出年1月嘅時候咧，如果真係冇咗呢啲嘅 ESL 班咧，所即係影響嘅係講緊2-3千人嘅嚇。Karen, a lot of audience might wonder why government should fund adults ESL program. It's good for the economy would be one reason right off the top. We have skilled immigrants here with degrees, diplomas, job experience ready to work, but they need some help with their English. So the skill shortage that we are experiencing in BC could be alleviated if people had some help with their English language skills, and then they could go to work immediately. 咁啊，Gabriel就問到阿 Karen 咧，即係點解咧嚇，即係一個政府要去即係資助呢啲嘅 ESL 嘅課程咧？咁啊 Karen 就講到其實喺經濟上咧，我哋要咁睇啊，其實好多嘅人士咧，佢哋無論嗰個資歷啦，或者佢哋嗰個嘅經驗啊、技術咧，都係可以做到一啲即係好多唔同嘅工作，但係咧可能佢哋需要一啲嘅幫忙喺個語言上面。咁而呢啲嘅即係 ESL 嘅即係計劃咧，或者呢個課程咧，其實就正係可以幫助到呢班人咧，係即係喺個語言上面能夠有進步。咁嘅時候咧，最終咧就可以為我哋嘅經濟咧就帶來係即係一個嘅正面嘅影響嘅。So Karen, so some people may argue that how about community-based and private schools? Won't they be able to meet the needs of those students? No, they won't. For community-based learning, it is lower levels of English. It's what's called Canadian language benchmarks, and it is the levels 1 through 6. So it's basic settlement English. For the private schools, it's extremely expensive because they are fully costed, and they are for-profit schools. Most of the private schools are here to help international students with very short programs. 咁我就問 Karen 啦，一啲嘅社區方面嘅，譬如一啲課程，又或者咧係甚至私校，難道唔可以解決到呢個問題咩？咁佢就阿 Karen 就話咧，其實應該就唔可以㗎。首先講下即係嗰啲社區嘅課程啦，佢哋基本上咧係比較係一啲嘅低級啲嘅 ESL 嘅程度嘅。咁咧嗰個就唔係話可以能夠滿足到而家我哋所講嚇被即係刪減嗰啲高級嘅 ESL 嘅需求。咁另一方面咧，就私校嚟講咧，其實佢哋係好昂貴嘅，同埋其實佢哋主要嗰個對象咧都係俾一啲咧短期嚇嚟到即係溫哥華可能或者即係去學下英文嘅一啲海外嘅或者國際嘅學生，咁就即係短期嘅啫。咁嗰啲人咧，其實佢哋可能最終會翻返去佢哋原居地，咁所以個目的咧亦都唔係話咁一樣嘅。But Karen, do you think it's like more the responsibility of the federal government because it's the federal government who initiate the cutting of the funding in the first place? No, it is the responsibility of the provincial government. We're talking about adult learning here, adult education, and it is the province's mandate. It's the province's responsibility to train adults and to provide education for adults. The provincial government is responsible for this under the College and Institute Act. 咁我就問啦，即係 Karen，其實你覺得呢個會唔會其實反而聯邦政府個責任大啲啊？咁因為佢當初點解而家我哋會去到呢個局面呢？就係因為聯邦政府咧係刪減咗嗰個嘅資助，咁但係咧 Karen 就話佢覺得呢個始終係省政府嘅責任大為主，因為咧講到成人教育咧，其實咧係省政府嘅責任嚟嘅，咁所以就即係佢覺得省政府咧應該要負上個責任。So Karen, to your understanding, has the provincial government done anything, for the past few days? No, we haven't had any word from the government. We did have a very successful rally on the legislature lawn on October 27th. We then followed up with some meetings with government officials, and they did say that they would communicate further with us, and we take that as a good sign. 咁咧就佢哋咧就我問 Karen 啦，即係呢幾日有冇咩發生啊？咁佢就話咧暫時其實冇咩特別嘅發生，不過咧想提翻就話12月27號嘅時候咧，當時咧其實佢哋就剛剛喺節目開頭嘅時候講啦，就有一個嘅即係請願嘅一個嘅行動啦。咁其實咧佢覺得
即係起碼呢件事咧都令到咧而家咧係省政府係要回應嘅，咁所以咧其實都係一個比較好嘅一個正面嘅一個嘅現象啦。So Karen, I mean, we only have a few more weeks, left in year 2014. What do you expect may happen? We're hoping that the government will understand that there is a very serious need for English language training for professionals, for doctors, lawyers, accountants, engineers, and for career tradespeople. And VCC and other colleges have provided that training for 40 years. And the huge gap that will be left if this ends on December 17th. But if there's nothing going to happen for this coming few weeks, does it mean that those programs will be gone in January 2015? We're hoping not. We really think there is time to fix this. There's 6 weeks between now and December 17th. If the government can realize that the funding needs to be there, bridge funding to take us to the end of March so that we can stay at the table with the other colleges. VCC is ending their ESL 3 months earlier than other colleges. So our first request to the government is that we have bridge financing so that we stay in this ESL offerings until March, where we will continue to work with the government to find a long-term solution. So that means you want to keep it at least till the end of March, and then in the meantime you also want to negotiate with the provincial government, with a more long-term arrangement. Exactly. We feel that we need to stay at the table with the government and keep talking and find a way to meet the needs of this skill shortage with the immigrants to this province who have made their home here. 咁咧我就問啦 Karen， 咁其實而家剩翻幾個禮拜嘅啫喎，咁跟住就到2015年㗎啦。咁如果乜嘢都冇發生呢幾個禮拜，咁即係點啊？係咪1月就冇晒呢課程咧？呢高級嘅 ESL 課程咧？咁佢就話佢絕對唔希望咁發生啦。其實咧，佢哋最希望就係點咧？因為咧，佢哋譬如好似VCC 溫哥華社區學院咧，嗰啲 ESL 課程咧去到3月底嘅，希望咧起碼咧去到3月底嗰度咧能夠即係有足夠嘅撥款可以去到嗰度，即係能夠做埋呢期先。咁同時期亦都希望咧同省政府咧有一個嘅商討，咁就係長遠嚟講，到底咧點樣去處理呢個問題啊？始終咧佢覺得咧，即係呢個 ESL 高級嘅課程咧，係對於我哋即係本省咧就非常非常之重要嘅。So Karen, any last comment? Just that we really hope Minister Burke and Premier Clark will look at this in ESL funding as an investment in the future. Immigrants to this province bring so much to us that to stop someone in their tracks by not offering ESL is wrong. And we want to go forward with this and go forward with the investment and continue teaching what we've been doing for 40 years. So we really hope Minister Burke will hear our message. This is very important. Okay, thank you so much, Karen, for your time and for the input. Thank you. Thank you. Bye. 咁最後我問下 Karen 啦，其實即係有咩希望喺佢臨走之前咧，就即係同我哋講嘅。咁佢就話咧，最希望咧就係話專上教廳長可以睇今次呢件事咧，係一個長遠嘅一個投資嚟嘅。咁尤其是咧，我哋嘅移民咧，去對於我哋即係本省咧好大嘅貢獻啦。咁所以咧，即係根本呢啲嘅投資呢個喺 ESL 嗰度嘅撥款咧，係都係幫助呢啲移民咧去貢獻翻我哋嘅社區。咁同埋咧，講到尾呢個 ESL 嘅呢啲課程咧，係講緊已經搞咗40年㗎啦。佢就希望咧呢個嘅計劃或者呢方面嘅服務咧，能夠去繼續嘅。係啊，我諗其實呢樣嘢都提出，即係講緊話呢個強調40年咧好重要，因為其實好多時咧呢啲所謂叫 institution 咧，即係公共嘅 institution 咧，基本上就話佢哋用好長嘅時間係搭建出嚟嘅，即係一個醫學院、一個法學院、一個語言培訓嘅中心咧，其實都係要好多年先至可以製造到呢啲師資啊同埋呢個結構嘅，唔係話好啊明年1月刪咗2年之後大選之前擺翻1000萬就可以開得翻，唔係咁樣嘅。咁所以變咗就係話呢個40年，即係個教育嘅專上嘅學院係咁樣刪咗咧，我覺得真係好大影響。同埋今時今日嘅移民咧，我覺得比從前更加需要咯。因為以前好多移民嚟嘅時候，可能都係學識唔係咁高，佢可能做翻一啲華埠華人有關環社區工作。但係而家呢啲嚟嘅移民咧，無論你頭先所講嘅醫療教育
啊、律師啊嗰啲，其實可以即係佢哋係進修之後咧係做翻老本行嘅。咁啊，收同我哋咗，大家點樣睇咧？今次呢個省政府對於高級嘅 ESL 語言培訓課程撥款嘅爭議啦，604-271-1470 604-271-1470。咁我就有一位應該係講英語嘅人士打入嚟啦，咁我接咗佢先啦，或者Hello Cliff。Hello. Hi. Hi. 你好，我可以说普通话吗？随便你啊。好的，这样啊，我刚刚听说了省政府呢要减低这个ESL 方面的投入。我认为这个是真的很糟糕一件事情，因为在整个 Richmond 来讲呢，从中国来的新移民呢占了很大的成分。那么如果说省政府在这方面呢减低这个 ESL 的投入，一定会对我们新移民在这个主流社会里面的这个文化融入呢，会产生很不利的影响，非常多的负面影响。我们市政府我们有很多的这个社区的这个活动，包括中侨啊，还有很多这个社团都提供了很多活动，都是为了来增强新移民对这个我们主流社会的融入的这个方面。那么省政府在这方面呢，等于说是釜底抽薪，那么会让我们觉得真的很困难。那么我们已经交了那么多的税，那么他没有把这么多资源来提供进来，我觉得真的是很让我们失望的一件事情。Cliff， 如果是 OK， 如果这样，就是说省政府说我们继续的开那些课程，可是你们要付费，你觉得怎么样？我认为课程必须保留。费用的方面，我觉得呢，可以我们和新移民来商量，然后另外呢，市政府呢出一部分的费用，因为这个确实是很关键的。所以你覺得如果是付費，你也可以接受？我認為是可以接受的。OK， 好，謝謝你啊 ，Cliff。好的，謝謝嚇。咁剛才咧呢位仁兄咧，Cliff 咧就係講普通話嘅，咁好簡單翻譯下啦。佢就覺得咧，其實而家省政府咁樣去將呢啲嘅即係 ESL 高級課程去嘅撥款係即係減咗咧，佢都覺得係好糟糕啊！佢話咁咧，因為佢覺得咧，其實呢個係幫助新移民融入社區嘅一個好好嘅一啲嘅課程嚟嘅。咁但係當我問佢話咁如果即係省政府話即係肯做，不過要收費，你接唔接受咧？咁Cliff話咁如果咁咧，佢都寧願係有呢啲課程俾錢都唔緊要。呢個其實係一個好好嘅元素啦。其實從前咧一直以嚟咧，佢哋都係好似大專學生咧要付費嘅。咁但係早幾年因為聯邦政府突然講呢啲錢係我嘅，咁因為佢以前收咗 landing fee 咧就話唔收嘅時候，先唔使俾錢嘅啫。所以其實就係Karen 講話要花幾個月嘅時候要同政府再傾咧，其實係一個新嘅模式。個新嘅模式就係話學生可以付費，咁而政府亦都係有資助。好，咁我哋咧繼續喺即係第二節翻嚟嘅時候咧，同大家去傾。專題熱線。歡迎大家收聽專題線直播室入邊咧，我安立陳新平咧，亦都有咧Gabriel余永安先生去做我哋今日嘉賓。咁講到咧就係話咧，即係而家省政府對於一啲嘅大專院校 ESL 語言培訓課程嘅撥款咁事實上咧早幾年前其實都係即係聯邦政府即係撥落嚟嘅。咁但係自從聯邦政府即係改變咗佢嗰個撥款嘅模式之後咧，咁應該咧就即係睇下省政府係咪去接嗰個波啦咁但係似乎咧即係省政府咧就即係冇接到嗰個波咁而家嚟講咧有一個可能就係話咧去到出年咧就真係呢啲嘅 ESL 語言培訓課程咧，尤其是講緊即係高級嗰種或者中級嗰啲咧，就可能有機會就冇得繼續㗎啦咁樣。咁所以咧即係呢個問題都惹來好大嘅關注啦。咁甚至咧喺上個禮拜嘅時候咧，喺10月27號應該係咁咧，就有差唔多超過300個學生咧，即係專登走到去咧，即係省府維多利亞咧係請願希望咧專上校廳長咧Work 咧係去回應呢個問題。其實加多一句啦，就係話加拿大咁多個省份啦，以我所知其他省份啦，尤其是安省、亞省咧，其實省政府已經接咗呢個波㗎啦，係同邊啲省唔接得。咁事實上咧，即係呢個問題有時都未接住啦，未接住咁頭先咧，我哋第一次其實咧都同咧即係溫哥華社區學院嘅教職員協會主席Karen Schrock 就講
講到即係呢個問題。咁 Karen 咧就話其實咧我哋可以睇呢個嘅 ESL 嗰個課程咧係一種投資嚟嘅，因為咧最終如果啲移民啊因為嗰個語言上面能夠扶佢一把咧，咁佢可能咧亦都能夠更可以貢獻佢自己嗰個才能啦，或者佢嘅資歷啦喺我哋嘅社區嗰度。咁所以咧其實就可以睇下，即係呢個唔係就係幫呢班人，亦都係幫助到我哋整體嘅經濟。咁大家點睇咧？604271470，604271470。咁我哋先聽下電話啊。咁跟住咧我同阿 Gabriel 咧又繼續再傾下偈。咁首先咧阿 Danny 先 ，Danny 你好啊。你好啊。係。呢係專科嘅 ESL 班嚟嘅喎，唔係普通小學、中學喎。即係高級或者比較。係啦，冇錯啦。係。通常嚟講，海外弟子嗰邊個領事館咧，梗係面試見到個專業人士啊。費問問你傾偈，有冇料到英文夠唔夠溝通到？連溝通都唔到的話，嚟到的話，變咗我哋一個負累喎係。以前咧，起碼去海外讀書係托福試啊。係咪？嗰個海外嘅把關不力的話，入晒嚟咁多省份嚟負責翻轉頭的話咧，呢個問題咧應該係聯邦政府問題喎。但係講你話長貧萬苦40年咧，都搞掂唔到呢個問題咧，不如再取消佢，自負盈虧啦。你認為嚟得到就嚟唔到就索性咧就唔好嚟啦。嚟到個單害到自己。好，多謝晒你啊 Danny 你嘅意見。我諗啊 Danny 一樣嘢需要分清楚咧，就係話即係而家個移民嘅入嚟加拿大嘅語言需求咧係比從前係高咗嘅。咁而呢啲即係就算你話做緊高級班嘅 ESL 嘅學生咧，成年學生其實佢哋都係可以過到，甚至你話 TOEFL 啊嗰啲咧，佢哋其實係過到，佢哋即係你又能夠做到大學啊，做到專業人士咧，佢呢啲係做得到嘅。咁但係個問題就係話，頭先我哋 off air 嘅時候講就係話，即係本地亦都有好多土生嘅加拿大人，佢12班中學畢業嘅時候未能夠畢業，英文唔能夠到呢個畢業嘅水平，即係佢哋亦都有咁嘅問題。咁佢哋係本地人嚟啦，識講英文啦，咁但係都攞唔到12班嗰個水平。咁其實一啲喺海外嘅非英語國家移民嚟到呢度，就算佢哋係大學生、專業人士都好，佢哋英文其實都係需要一個調教嘅，即係等於有學生同我講就係話，我哋發音完全唔一樣嘅，同埋仲有用詞唔一樣嘅。有一個好，但係佢哋係可以即係 pass 到加拿大入嚟嗰個試咯。即係其中一個例子就係真係有一個醫生，佢喺上海係就大學就讀咗9年醫，跟住咧就喺一間上海醫院做咗15年嘅，做到 supervising doctor。咁佢嚟到呢度就好想去做翻本行，就唔係咁樣做醫生啊，但係佢揾啲義工。其中一樣嘢咧就係話去嗰啲老人院度做義工。咁佢老人院終於揾到份老人院嘅義工做咧，就係做咩咧？就係為啲老人家咧就講故事。咁佢每次去之前咧，佢嗰個故事咧都係即係試讀咗成10幾次嘅。咁做咗一排啦，咁後尾仲有中醫呢個老人家同佢講話，佢話 Jane 啊，其實咧你一路同我讀啲故事，我都唔知講乜嘅。佢其實就真係好傷心，但係亦都明白就係話，即係佢唔係唔識嗰啲英文喎。佢識寫識得睇嘅，但係問題就係深刻佢讀出嚟個音同埋個表達，老人家係聽唔到。咁所以就係話其實佢哋係有英語嘅底，但係需要做一個調教。而你譬如 ECC 呢啲嘅導師咧，就特登就好似醫生咁啦。你喺北方中國嚟嘅，英文有啲咩問題，佢哋會識得去幫你調教。你喺伊朗嚟嘅，你喺古巴嚟嘅，你喺南美洲嚟嘅，佢都有一個方法。咁佢調教完之後出嚟，咁佢嘅英文就大家可以溝通得到咯。所以其實佢哋唔係唔識英文，不過只係佢哋嘅英文好多時就喺寫同睇上邊就冇問題，但係喺溝通上邊咧，尤其是真正你工作嘅時候，你互相去交流嘅時候咧，呢個係有咁嘅需要咯。好，我哋又聽下梁先生嘅睇法啊。梁生你好啊。你好。係。嗱我咧就10幾年前嚟移民嘅，咁我嚟移民嗰陣時咧都有讀過 ESL 喺昆侖學院嗰度。其實嗰陣時對我嚟講都，即係而家回翻轉頭諗咧，其實都幾重要嘅嗰個 ESL。我嗰陣時我哋都要俾錢啦，當然唔係免費嘅。係。咁而家到咗17年後嘅我咧，即係回想翻呢段時間，我係
喺 ESL 識咗啲朋友，到而家都係好好嘅朋友。到嗰陣時學到嘅嘢，到而家都可以用得到。即係我亦都我唔介意講俾你聽，我年年都貢獻一架 Toyota 俾政府嘅，嗰啲稅夠買一架 Corolla 咁滯㗎啦。係啊，所以其實話點解啲人有時會反對咧？就係可能佢哋覺得，即係喺短暫嚟講，佢哋覺得納稅人要使嗰啲錢。其實啲人都應該要諗一諗，你使咗啲錢，到我哋而家17年啦，我真係俾突咁滯啊！即係俾突翻我嗰陣時嘅學費有餘啊，根本就其實都已經我都唔係話咩大貢獻，其實我都可以即係多調翻個社會嗰個即係嗰個損失，即係可以咁講啦，嗰個損失啊，即係其實即係有時有啲人反對，其實都要諗一諗，其實嗰啲人係咪真係對呢個加拿大係冇貢獻嘅咧？其實我就覺得，即係喺我嘅立場嚟講，我就覺得唔係咯。好多謝晒梁生嚇，你一個嘅親身嘅經歷，多謝晒你。我其實就除咗梁生呢個，其實你唔係轉質係貢獻緊咯。我最近亦都同一對夫婦傾過啦，喺中國大陸嚟嘅，就冇嚟咗咁耐。佢嚟咗好幾年啦。太太係喺中國大陸咧係一個教授嚟嘅。丈夫係一個醫生。佢嚟到之後咧，係入 BCC 係讀呢個語言培訓。而家咧，太太係喺公立中學做緊算術嘅教師。先生咧就做唔到醫生，但係咧就係而家喺 VGH 嗰個心臟科咧做緊 technician。其實你就睇到就係話佢哋呢啲嚟嘅技術移民咧，佢哋有超過20年嘅教育同埋呢啲學識同埋專業技能咧，佢嚟到呢度政府只係投資1年半載嘅語言培訓啦，佢哋可以做翻一啲即係比較高收入嘅工作，而唔係話好似從前嗰陣就你大學教授啊，你醫生，結果就係揸的士派 pizza 有成，即係有個機會俾佢哋去做咯嚇。咁我覺得其實呢個對於納稅人係賺晒嘅。我哋呢度嘅土生咧，我哋係 K-12 12年嘅教育，跟住仲要資助佢哋讀大學。跟住出嚟幫手做嘢，而呢批人嘅最主要嘅教育嘅時間咧，20年啦，同埋專業經驗啦，喺外邊已經俾晒錢噶啦。我哋只係支持少少，佢哋就可以喺呢度參與同埋貢獻咯。咁當然即係都我諗係省政府睇唔睇到下呢啲高級 ESL 課程嘅重要性啦。始終即係而家你話 K-12 咁，佢係一個核心嘅，基本上佢都冇得揀㗎啦。即係省政府一定要去撥款去做呢啲嘢。咁但係你話即係呢啲所謂 ESL 嘅課程就即係我諗比較 borderline case 啊，即係可能正就係佢未必一定要去撥款嘅時候，咁所以就有個爭議性喺度啊。咁所以我哋都好想聽下聽眾你哋又點樣睇呢方面，即係到底即係省政府應該繼續咧去撥款支持呢啲高級嘅 ESL 語言培訓課程咧？我哋有Kelly 嘅 Kelly 你好，你好，你好，你好。我是对这件事有3点意见。第一点，我认为，因为省级政府是负责本省的教育的，所以它的拨款 ESL 应该属于它教育体系的一部分。因为BC省是一个移民大省，所以它这部分的拨款是非常重要的。因为教育是很花费费用的，如果没有政府的支持，任何的机构都不可能高质量的良好的运作，尤其是对一些已经在国内有很好的教育和这个很好的职业，但是他们需要语言，这个高阶层的语言，那这部分是省政府必须要拨款支持的。那么联邦政府它从移民欢迎的角度已经有低级别的link 的这个 program， 但是这个只是低级别完成你在这里的基本的生活的语言要求，对就业找到工作，为 BC 省这个贡献他们的这个才能和技术需要高阶英语，这是省政府必须要负责的。那另外 BC 省是唯一的一个加拿大唯一一个省没有出钱支持 ESL 的。那么比如说像安大略省以及阿尔伯塔省，他们省政府拿出大量的资金来支持 ESL， 为本省的经济发展来支持本省的经济发展。还听说像蒙特利尔以及魁北克这些省华语省份，那么新移民到他省份以后，你只要去学语言，他们另外还要付钱给你，鼓励你去学语言。所以 BC 省这方面他必须要亲自下来，听广大的老师、
同学以及市民的意見，了解他是不是要撥款。我認為他是責無旁貸的，他們不要在這件事上再一意孤行。第二點我要講。好，謝謝啊，謝謝 Kelly。好，謝謝。咁啊，講 Kelly 咧就。即係講普通話，咁佢就話咧，政府應該咧支持即係教育方面嘅事情啊。咁BC 省係一個移民嘅省份啦，咁所以其實好多嘅移民都係需要即係呢個 ESL 嗰個嘅課程嘅服務。咁省政府咧即係應該係要負責呢方面嘅事情。咁而聯邦政府佢哋雖然係有一啲嘅 ESL 課程啊，但係咧嗰啲咧只係比較初級嘅，咁主要就係俾人去即係基本生活嘅需要嘅啫。但係如果你話要揾工作啊，咁咧就係需要比較高級啲嘅ESL 課程。咁咧聯邦政府嗰種咧其實就唔能夠話幫助到人去揾工嗰方面嘅英語水平啊咁樣嘅。咁亦都講到咧就係話咧有幾個省啦，包括安大略啊、Alberta 啊、Quebec 啊，咁佢哋都分別呢幾個省咧都有即係支持即係譬如話ESL 啊或者即係呢啲方面嘅培訓。咁但係咧即係 BC 省咧，如果你話真係唔再撥款咧，咁就即係係非常之即係唔係一個好理想嘅事情啦。係啊，呢個其實即係我最覺得有趣咧，我就去 VCC 嘅時候啦，喺佢個廁所裏邊咧睇到個省政府嘅廣告。我諗其實平時都睇到個廣告，基本上就係 BC's growing economy will lead to 1 million job openings by 2020。即係其實你講而家仲有6年時間，就話有100萬份嘅呢啲工作喺度，咁呢啲工作究竟喺邊度嚟做咧？如果我哋唔去培訓幫助移民係去做部分呢啲工作，唔通我哋全部又俾晒廉價外勞咩？嗱，不過嗱，容許我做少少即係魔鬼見㗎。頭先即係 Kelly 講嗰幾個省份咧，譬如安大略啊、Alberta 啊，或者甚至魁北克，其實而家嗰個嘅財務或者個財政狀況都係比較差，即係赤字高企。咁其實而家 BC 省成日都話我哋平衡預算。咁喺佢嘅立場嚟講，佢要去睇緊盤數，呢個亦都係佢要考慮嘅。唔係個問題就係話，第一，即係你而家你講緊隻 VCC 嘅話，一年你講係1000萬。如果係學生俾埋錢，你可能即係收埋學費，可能幾百萬一年。第二樣嘢就係話，你要分到呢啲移民，如果你係去派 pizza 揸的士，佢俾緊幾多稅？同頭先梁先生講，佢每年俾嘅稅係可以買到部 Toyota。即係等於頭先講個個案就係話，好啦，嗰兩夫婦一個喺醫院做，一個喺公立學校做教書，佢哋所俾嗰個稅一定係大過即係一啲最低工資咯。同埋我諗重要咧就係話呢樣嘢唔單止我哋嘅經濟係需要呢啲人才，同埋問題咁多移民嚟到嘅時候，如果我哋冇一個好好俾佢發揮嘅機會參與個社會咧，其實會帶嚟好多社會嘅問題㗎。因為其實佢哋參與嘅時候咧，係將呢啲華人嘅移民喺唔同嘅各行各業。各行各業放咗喺裏邊做嘢嘅時候咧，除咗話佢哋嘅同事非華人了解華人有個溝通之外咧，佢哋所提供嘅服務，甚至乎佢哋可能同亞洲嘅城市或者國家係有啲商務長遠嘅或者係交流咧，係會好幫到加拿大嘅。嗱，我爆晒事啦，不過時間關係，我或者聽多一個咧。林生你好啊，喂，林生你好，係咪我啊？係，請講啦。其實我唔係好知道 background 㗎。唔緊要。我聽頭先有個觀眾講啦，有個聽眾講啦，佢話有好多省份佢哋都仍然支持呢個 ESL。係。咁作為 BC 省係一個咁多嚟嘅移民嘅地方，我諗一個相對嘅比較就多倫多啦嚇。我哋想問一個問題就係話，咁多倫多佢哋點做咧？佢哋係咪個 ESL 係 cut 咗佢咧？唔係，佢哋係當個聯邦即係唔再俾呢份嘅時候咧，就省政府就接咗個波。因為正如之前所講，就係話教育同埋係職業培訓咧，係省政府嘅權責嚟嘅。即係好似從前亦都大家聽過就係話喺醫療上面聯邦政府會 cut 咗錢，咁但係唔會話因為聯邦政府 cut 咗錢咧，省政府就可以關閉2間醫院就唔得。好，林生仲有咩意見添啊 ？OK， 咁我了解就係話，即係話 Federal 就唔做啦，而家就省政府都唔做噶嘛，係咪啊？而家希望佢做啊，應該話嚇，佢俾咗1年錢去做嚇。OK，我覺得佢哋可以唔好一刀切咯。譬如可能係 split 咗佢咯，嗰個 cost。我覺得移民嚟講，嗱，其實喺某個程度嚟講，我唔知係咪針對華人啦嚇，因為你菲律賓人啊或者其他國家嘅人、印度人，佢哋英文係冇問題。
咁如果係喺呢一方面嚟講咧，如果因為係間中係咁多華人嘅話啦嚇，咁其實華人移民嚟到加拿大係要付出一啲代價嘅。咁覺得佢哋其中一個代價要付就係話，可能佢哋要偏 subsidize 咯，而唔係話唔係話要政府係要俾100%咁樣。好，多謝你嚇。咁啊唔好意思啊，我哋都聽到林生嘅意見啦。咁啊，其實好多聽眾都仲喺度等緊，不過時間關係啦。咁啊，今日好多謝 Gabriel 啦，好多謝收聽網聽眾咁踴躍嘅意見嚇。咁我哋明天再會，拜拜，拜拜。AM 1470